都攰你條腰完啦。唔該曬，多謝。外面有請李家豪。大家好。點啊？咩 feel 第四場啦，其實就開始有少少攰啦 ，feel 到把聲。但係我係一定會努力咁唱落去嘅。點解咁問咧？因為咧，我同佢咧都有個少習慣啦、秘密啦咁樣啦，就係咧幾時養起嘅咧？係我哋當初 Frenemy 嘅時候養起呢個習慣嘅。第一場即係幾日前7點半，佢咩寫咗一個字慌，驚慌。咁但係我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喂 MC 哥今時今日係嘛講就咁講啦，做我想去。點解咁㗎？係啊，就係我好記得當時我哋 Frenemy 咧，我哋有一個習慣係會互相提大家時間，即係喂7點咯喎，平時即係可能係8點半開 show 咁樣啦，我哋話7點咯喎，過一陣喂7點半，即係仲有1個鐘，啲人就會喺出邊望住我哋兩條友。係喎，我同佢係會好驚攬住一齊。喂，我想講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第一次為咗演唱會跳唱就係 Frenemy， 但係你唔係啦，因為你試過即係很精彩地熱戀在背後。你識唔識跳啊？而家？好似係很精彩，唔記得咗點樣？唔係，但係我已經麻麻㗎啦。係啊，但係係我知，係啊，我熟嚟嘅，冇嘢啊。但係即係我想講就係就係因為第一次同你跳唱，所以咧就打開咗你跳唱呢條路啦。今次呢個一定係要2選1，係咩？但係2選1呢件事咧，其實邊個話嚟㗎？因為咧，我收到個通知就係話，哇，家豪嗰日咧，同你啊，你同佢跳唱啦，即係呢個係 May 姐嘅口吻嚟嘅。有個羅生門啊 ，May 姐有一天打電話俾我，咁啊講真啦，我同佢升上嚟，佢演唱會冇理由排嗰隻舞啊嘛，咁梗係 Frenemy 啦，係咪 confirm 咗啦？咁有一日佢打嚟，喂 MC 話咧成日唱 Frenemy 咧好悶啊，不如2選1啦。咁我諗下，都幾正啦，2選1跳舞。跟住我哋咪喺一個搭晒台嗰地方度香，係啊。跟住咧跳完之後 dancer 走埋嚟，因為啲 dancer 都熟啦，即係嗰啲啦。佢走埋嚟啊，點解哥哥咁有興致，做個嘉賓都要跳舞咧？哇！佢講嘅喎，佢話你跳嘅喎，係啊。咁即係到底件事係點㗎？係咪即係May？即係我哋俾人擺咗上台May姐，係啊。但係都係因為May姐，我哋今日先好精彩。大家覺得好睇嘛？你係唯一一個會上嚟跳舞嘅嘉賓啊！我懷疑冇乜嘉賓就去人哋演唱會係要個主角陪佢跳舞㗎，所以真係多謝你。但係我想講翻，即係真心，即係我覺得喺呢個圈裏面可以認識到一個咁嘅摯友咧，係戰友啦，或者即係我哋真係經歷過好多嘢㗎。你又過緊獎嗰種，跟住所以今時今日 Frenemy 對我嚟講個 show 啊，我未敢睇翻個 Blu-ray 啦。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回憶，所以多謝你。咁都係啦，多謝你上嚟做我嘉賓啦。咁啊，你嚟呢度咧，除咗有一個任務係要跳舞之外，你哋仲有多個任務嘅，就係麻煩你講落啲嘢，